日本冬日東北之旅出發。時間只係5點幾，但係外面嘅天空已經漆黑一片。我哋喺仙台啦。我哋第一站會出發去睇燈飾，位於定禪寺通嘅仙台光之樂章，係12月限定嘅冬夜燈光秀。超靚！燈飾隧道長達800米，喺呢度打卡超浪漫。晚餐時間當然要試試仙台嘅名物牛舌。因為善治郎今日已經派晒飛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去食呢個嘅角牛舌。Hello。Cheers。我哋呢一餐咧，人均就400幾，可以試到唔同嘅款式料理，我哋覺得個性價比係高嘅。我哋訪問下啲路人先。路人甲，你覺得點啊？好味啊！路人，你覺得呢餐好好食啊9.5分。第一晚我哋仲遇上仙台落雪。而家幾多度啊？-3。我哋今年第一次見到雪啊！耶！有頭。早晨啊，仙台。今日好好天喎！我哋今日咧就會出發去山形縣。不過出發前先去食一間人氣早餐店。早餐嚟啦，600 yen 咋，仲包咗杯椰飲。我哋要去自駕遊啦，拎咗車啦。我哋開始走入呢個白銀世界啦。我哋由仙台揸上嚟山形咧，就要搭個幾鐘嘅。我哋到立石寺嘅登山口啦，出發！我哋而家挑戰第一段。我哋今日目標係登頂嘅，因為上面有個水墨畫咁樣嘅樣，希望打到卡。佢啲級咧都有啲溶咗嘅冰雪，都幾跣下。大家目標幾耐可以行完1000級咧29號咯，3點鐘。佢官方就話1個鐘應該來回得到。幾經辛苦，我哋終於登頂啦！我哋試過30分鐘就登咗頂啦。晚餐我哋返山形市食米澤牛壽喜燒，大家記住要預約啊！話說我哋頭先喺 7度10蚊買咗呢包海賊王，跟住出咗呢張。哇！可能價值不菲，千零蚊啩。早晨啊，山形市。因為今日係大晴天，所以我哋決定去睇藏王樹冰。而家8點鐘咧，我哋到咗藏王山底嘅纜車站，我哋而家睇下嗰個人潮嘅情況。我哋咧打算直上山頂之後，先至再去樹冰高原站。咁咧票價咧成人就係4400 yen 嘅。出發啦！
家咧，我哋到咗樹冰高原站，我哋咧就會再轉一轉車上山頂嘅。凍唔凍啊？ OK，下邊凍啲。我哋到咗地藏山頂站啦！我哋特登調咗行程，因為要睇住晴天先上山。呢個決定好正確。好靚啊！藏黃樹窿，唔好接近佢，好危險㗎。扮個冰啊！好啊！因為真係太凍，所以我哋叫咗啲熱粥，跟住仲有啲熱食。呢個係山形嘅名物，係應該係舉若丸。佢呢個係一個藏字嚟嘅 ，suppose 好似屁字嘅樣。佢個藏。老實講唔係好食嘅 true， 但係我哋打咗個卡。呢個係藏王版嘅 Samuel 扭蛋，好可愛。我哋試下扭先。好，知邊隻啊？水晶？我想要呢個。我如果得到水怪就同水晶交換。哇！係地藏王啊！水怪，水怪。一樣。中咗！A 爺買咗咩手信？かわいいね。我哋到咗呢個樹冰高原站啦，咁跟住呢度呢，就係啲人喺上面滑完雪落嚟啦，跟住就排翻上去。哇！我哋而家11點半落翻嚟山腳咧，售票處已經賣完飛，唔俾再買啦。所以如果早起唔到，真係要買優先飛，因為真係好長啊條路。食個拉麵之後，我哋出發去下一站銀山溫泉。我哋到咗大正浪漫館啦，頭先泊車都等咗半個鐘，因為大正浪漫館實在太多人等 shuttle 啦，所以咧我哋就決定行入去。咁 Google Map 咧就係話行20分鐘嘅。Go go！ 我哋咧其實行咗10零分鐘咧，就已經見到龍健館喺50米前面啦。冰天雪地，食熱辣辣嘅關東煮。其實呢條溫泉街咧一眼就望到盡頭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到最底咧，就會有個瀑布嘅。行到溫泉街嘅最篤咧，就係呢個白銀公園啦。咁應該咧就會有條白銀瀑布嘅，我哋睇下咩樣先。哇！夜晚完全唔同 feel。
行山溫泉實在太多人啦，我哋而家走啦，拜拜。而家咧係下晝5點半，但我哋行翻出去大正浪漫館條路已經黑到咁。喂，低 B 喺度玩雪戰。